今日埋嚟元朗行山，首先喺錦上路西鐵站 D 出口出去，出咗門口就左轉，咁一出嚟咧就睇到去四排石山嘅指示㗎啦。過對面馬路，轉右直行。睇下呢條路真係嚇親小編㗎！大家睇睇嗰啲係咩嚟㗎？全部都係蜜蜂嚟㗎，真係好驚啊！一鼓作氣，我哋衝過蜜蜂驛站之後就安全通過啦。跟住喺右邊見到有條隧道就轉入去。出咗隧道咧，就行左邊呢條路喎。鍛鍊嘅時間又開始啦，582級樓梯，濕碎啦。其實望翻落去都幾斜㗎。呢條路沿途都鋪得好好，幾好行㗎。石梯級係好行好舒服㗎，話咁快已經到咗大欖涌郊遊徑，沙石路開始啦。不過呢個路況都尚算好行嘅。行到咁上下高，開始見到開揚風景啦。附近景色真係唔錯啊！開始行到呢度就開始小心啲啦，開始有啲崎嶇。又再高啲，對面山頭都睇得一清二楚嘞。呢度咧仲有一個好似少地嘅峽谷位置，認住個牌啊！行得越高，風景當然越靚啦。繼續上，期待之後嘅風景啊！行到呢度有個睇我要唞唞嘅，大家記得自己垃圾就自己帶走啊！四排石山呢度咧最出名咧就係附近冇咩遮擋啦，所以風景咧就十分開揚嘅。間唔中沿路仲有啲凳俾大家休息添。大家有冇留意到沿途遊人都比較少呢？就唔會好似平時嗰啲當紅地區咁要人逼人啦。大家留意到啦，沿途都係比較空曠嘅，換言之即係冇乜地方遮，大家要做好防曬措施啦。咦？呢度啲棵咩嚟嘅呢？定係樹葉嚟嘅呢？大家如果知道就話俾小編聽啦。行到呢度又有張凳可以休息下啦。落完山，我哋又上去第二個山峰啦。真係超舒服啊！呢度真係一個打卡位嚟啊！又再聽多次先，真係好舒服啊！影完相，打完卡，又再出發咯！哇，要搬啲石頭上嚟真係唔容易啊！Go go go！ 樓梯是必然的吧？上！行到呢度就見到一個燒毀咗嘅四排石山亭啦，所以大家要小心，唔好留低火種，要愛護大自然。
左邊係去四排石山頂，右邊就去大棠。終於到咗四排石山頂啦！跟住我哋揀咗原路折返，再行去掌牛山。但係咧，如果大家係新手行山咧，就唔好行呢邊啦，要去翻我哋頭先大欖巴士方向上落山噶。如果由井坑山落山咧，就預咗需要手腳並用啦。終於都小心翼翼落到山腳啦。真係好舒服，要大力吸啖氣啊！勁多芒草，影相一流啊！深呼吸之後，繼續掌牛山進發。難得嘅平地，飲啖水先。好快，唔使1分鐘，又繼續手腳並用往上爬啦。我哋就喺對面爬過嚟啦，繼續衝向掌牛山頂。話咁快就到啦，大家記得喺度打個卡啊！最後我哋經過蠔殼山往元朗方向落山離開。呢一段嘅路線咧就相對簡單同埋好行啦，而亦都有唔少人咧揀喺呢邊上山嘅。今日嘅行程又完成啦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片，記得 like and share 同埋撳 subscribe 啊！